佢升華咗，好用字話俾大家聽嘅啫。咁我唔想講到咁複雜。我哋中國嘅文明就係來自我哋漢族啦，喺我哋中華文明裏邊，北邊外族入侵嘅好多俾我同化咗啦，有匈奴啊，其他啲唔好講太遠啦，遼金咁。佢大家有睇書劍恩仇錄嗰啲啊，金國啊、遼國咁嘅全部喺晒我哋北邊啦。但係去到17、18世紀嘅時期咧，海上嚟嘅敵人咧更加犀利喎。我哋唔好講太遠啦，我哋得3笪地方係要講嘅啫。我想希望講台灣啦、澳門啦、香港啦咁樣。第一咧，當時1848年其實已經係呢個英國人即係簽咗南京條約啦。咁咧就呢個係呢個咧係我喺倫敦嗰個檔案館裏頭抄到，一共咧有14份呢啲咁樣嘅檔案啊。咁啊好得意喎！我咧初頭嗰陣時間咧乜嘢都拍低佢啦，實在係咩嚟嘅咧？咁咧我發現原來咧係清廷係清朝當時咧嘅一個密探咧，佢叫做蕭定安。咁佢就寫咗14封即係咁樣嘅便條啦。咁就其實如果睇個內容，其實封封都唔同嘅。咁咧就其實報告翻俾清朝皇帝聽，就話喂，原來咧割讓咗之後咧，嗰度咧時時有啲乜嘢嘅鬼佬出現啊！嗰啲鬼佬係咩人啊？咁我特別揀咗呢個，因為呢個比較容易啲啦。就係、是、我哋第4任嘅港督官咸嘅 Bonham，佢啱啱咧就到港，咁啊你睇下有好多嘢講，關於佢幾多歲啊乜啊乜啊咁，咁啊呢個係即係當時我覺得啦嚇，第一次有嘅密探啊或者間諜啦。咁好啦，再繼續睇落，知佢係咩嚟㗎？間諜嚟㗎嘛係嘛？咁佢嗰個 official 即係正式個名咧就叫 MI6。MI6 咧其實真係 military intelligence。咁點解有6咧？其實得5同6嘅啫。6咧就係英國自己放出去人哋國家嗰啲間諜。MI5 咧就係捉人哋嗰啲間諜，但係因為都係要即係秘密地進行，所以都係屬於 military intelligence。